花生當飯食，CY 聽仆直。大家聽緊嘅係 HKpeanut.com， 我係周博賢。大世界像舞台，我也可暢遊異國。風景看盡至今生，為何在宇宙外獨行？花生友愛出走，出遊溝鬼頭，窮遊也風流。好啦，翻到嚟啦，咁啊頭先我哋即係講呢一個，哇，即係見黃歷 show 晒成手呢啲咩卡嚟嘅咧，真係啊！咁我哋頭先講食啦，講讀書啦，係咪？今次我哋講行啦，係咪？講生活細節，點可以唔講搭車咧？咁啊好啦，喂！即係咁大鑊㗎，原來要咁帶咁多張卡出街㗎，即係我哋八達通一張搞掂㗎嘛。佢係一個公司，一個交通公司一張卡，地鐵一張卡，空鐵一張卡，遲啲巴士都會有卡。咁好煩咯，咁咪袋多幾張卡咯。你記得嘅話，你咪識得分別嘅啫。咁超級市場啊，當然有自己嘅卡啦。超級市場嘅卡啊，梗係唔會同你互通啦。即係儲分嘅。香港嚇。一間就有自己嘅卡，另外一間有自己嘅卡。咁咧，如果搭車嘅話咧，其實你喺曼谷咧，我唔知啲人即係啲其他朋友點樣樣。好多人搭突突嘅，咁但係突突咧，我自己未坐過。突突好貴啊！的士都唔想坐，因為的士係。咁而家好多人係啊，我哋係傾向 Grab 車嘅。因為依家唔用 Uber 噶啦。Uber 咧就俾 Grab 收購咗，你哋記得 download Grab。A B Grab 係啦，係啊，唔係我嗱 Grab 就當然係除咗呢一個 Uber 以外嘅另一個選擇啦。咁除選擇㗎啦，喺東南亞其實你冇得 Uber，因為喺香港喺東南亞佢哋已經收購咗啦，所以冇得揀啊。係嘛？即係而家東南亞其實係 Grab 係還數㗎嘛。係啊，至少食咗 Uber 㗎啦，已經。泰國同馬拉都係。我上次去我上次去越南去胡志明，其實都 Grab 都好易用，因為你如果係 Uber 嘅話咧，咁一定係即係信用卡過數啦，即係喺晒上面搞㗎啦其實。咁但係 Grab 咧，佢又彈性啲嘅，可以即係你。完咗程之後咧，你俾 cash 都得嘅，其實就係。係啊，冇咁危險咯，好似。係啊，又冇話危唔危險嘅，其實你都係靠嗰個 app 嘅啫，其實就。唔係，只不過就係其實講真，即係如果你係俾 cash 嘅話咧，即係你呢樣嘢喺香港就唔 work 啦，因為佢就會即係放蛇。你有 cash 交收嘅話咧，就揦嘢。咁但係我哋 GoGoVan 都係交 cash 嘅啫，其實。其實係啊。係咯，係啦，個情況就係咁啦。咁但係 Grab 咧就除咗你話搭嗰啲車之外咧，佢應該仲好似搭嗰啲電單車啊咁啊，其實好多元嘅，其實都係。曼谷其實如果你話講緊電單車就係 feeder 嚟嘅，即係 feeder 嘅意思即係接駁啦。咁你可能係即係某個街口咁你想入去比較深處嘅地方或者比較近嘅地方，你的士就接唔到啦。咁你搭電單車尾咁樣。不過就相對嚟講係貴啲嘅，可能講緊2-3個街口就收你20匹。咁你其實你如果再遠啲就40匹。咁其實巴士就可能話一架咁10嘅或者10零嘅。咁其實你趕時間你咪搭電單車尾咯。咁我哋未試過嘅嚇。咁曼谷其實巴士呢樣嘢就都 OK 嘅。咁如果你頂得住塞車嘅話咧，巴士如果你唔識泰文，你我哋有而家好啲，以前咧就會有啲喺書局有啲指南嘅手指南係嘛？唔係指南，即係有泰字嘅指南咯。或者你睇地圖咯。咁而家有 Apps， 咁你咪用 Apps 就去睇翻你嗰度由你嗰點去到唔知邊一度有冇巴士搭。佢有個巴士 Apps 㗎，即係好似香港咁㗎。或者係咯，用就可以揀到係邊條路線，但係一上到車咧就要同個買飛。如果你用 Google Map 嘅話咧，咁佢自己 recommend 嗰啲即係交通路線咧，可唔可靠 Google Map？都算可靠嘅，不過就唔可以 guarantee 你咧就
可以即係點講咧？即係唔可以保證到你咧真係嗰個鐘數真係有嗰條巴士，即係唔係咁準時？唔係啊，可能嗰陣時已經收咗車㗎啦，但係佢依然話俾你聽咯。嗱呢個咧就係佢哋自己嗰邊應該係啲非牟利嘅組織搞嘅 app 嚟嘅，但係而家 show 到香港個地圖啊，叫 VIA Bus，Via Bus， 咁但係個地圖就係香港，所以咧就揾唔到巴士站啦。係啊，好勁啊！掃翻我哋啲地圖。咁曼谷其實咧都係即係巴士係啦，巴士你都係照上照落嘅啫。咁買飛，咁如果定價嘅熱狗巴咧，咁你其實就唔使話喺邊度落車㗎啦。咁因為都係劃一個價嘅。咁睇架車嘅顏色。咁如果冷氣巴咧，佢就可能有分段。咁你要同個售票嘅講啊，即係要指住個 Google 嗰個目的地，指住同佢講啦。或者你識講泰文，你咪講去邊咯。係啊。咁就係地名呢啲就咁樣學翻嚟，咁樣學識點樣讀噶啦。佢哋每一個售票員都會有自己嘅特色嘅。個特色就係在於佢哋手上嗰一支好似大陸人喎，大陸搭巴士喎。大陸我好耐冇去。即係你哋大陸搭巴士嘅話，都係即係有個售票員咁樣樣。係啊。嗱咁售票員咧，咁拎住一個長筒，咁好似曹總嗰支水樽咁樣。咁長啦，咁但係金屬做嘅。咁不過每個售票員嗰個桶都會有自己特色嘅，可能黏咗公仔啊，黏咗彩紙啊，個人都唔同，或者油咗啲咩顏色，一打開咁啊碎紙性，咁啊有卷飛咁喺度，咁搣咗張飛係啦，咁樣一格格。咁其實啲飛咧我帶咗上嚟嘅，不過咧就我而家要過去拎。你頭先唔拎頂。不過好殘咯，就咁哇！嗰啲巴士真係都真係好第三世界 feel 喎。其實你就咁睇嗰啲巴士係咁啊！我哋啲唔係，因為同埋我見到其實佢嗰個巴士咧，佢即係個地板嗰邊度，即係木板嘅條木雕，即係咁打出嚟咁樣樣嘅喎。係咪日本車嚟㗎？你上次講係日本車嚟嘅。之後咧，佢最得意嘅咧就係咧門上開嘅。係。主要咧熱狗巴係門上開嘅。係。哇！真係門上開㗎。1秒跳車上，1秒跳車落嘅。即係要寫個1字喺度喎。zoom 到啊！係。啲飛咧就大約。哇！你真係〜當晒剪報咁樣樣喎，啲郵票簿嘅。係啊，其實最好係用郵票簿儲住㗎，即係好似以前九巴嗰啲車飛咁啫嘛。哇！係啊，唔同公司嘅。哎呀，好博物館 feel 喎。都好搞笑。係咯。買完飛俾完錢，然之後明知你俾咗錢，張飛都要搣俾你，仲要再搣多一次俾你喎。唔同國。即係其實好多國家巴士飛都係咁樣樣，都會搣一搣當你用咗咯。咁呢兩張其實咧就唔係巴士飛嚟嘅，係船飛嚟嘅。大嗰兩張。係啦，我哋以前都搭過呢啲船嘅，就長條船。咁我哋就唔喺超柏椰河嗰度搭，咁係裏邊啲河仔嗰度搭嘅。嗰啲支流。係啦，咁就都係好似熱冷氣巴士話你喺邊度落船啊，成啊，係啦，細啲啦，細隻啲啦，呢啲船。都算長㗎，即係係好逼啊，因為有企位有坐位，咁大約如果滿咧，大約一隻船就講緊坐100人度，係啦。其實香港仔都有啲即係。環水島過去牛脷洲。係。依家就唔知，而家有港鐵之後，仲有問題。都有嘅，都有。係啊，呢度就係啦。繼續去啦。係啊，空鐵就會有時比較逼人嘅。咁卡文就覺得逼，好逼。因為佢係成個車廂係細過輕鐵嗰種。即係我啲屯門友係搭輕鐵㗎嘛，咁佢有一樣嘅車速啦，但係仲要再細啦，去偷拍我打機。呢個唔係我打字啊。同埋呢個熱狗好耐冇着嘅，好耐冇坐嘅熱狗。呢個就係另一條河道。呢度就係超柏椰河嗰度嗰個船，即係嗰個碼頭分部嚟嘅。係啊，都係同啲內河一樣，都係有呢啲艇仔可以俾你上咯。咁即係又係當巴士咁樣碌嚟碌去啦。我游影喎。係啊，即係我哋想俾大家睇下有幾逼㗎嘛。呢個係巴士總站嚟㗎啦，已經。呢個我哋嗰日搭咗1號巴士，就係由
巴士站由舊城大皇宮嗰邊一直落到去石龍軍路尾，見到河邊。呢個係啲咩特別啊？呢個冇啊，睇個小巴個內籠咋？呢真係小巴嚟嘅，即係比普通巴士細啲、貴啲。但係都廿幾座。熱狗咯，殘就算噶啦，只要覺得有冇冷氣㗎？其實有熱狗有冷氣，但係冷氣巴就唔係條條線都有，同埋都要收，真係分段嘅。哇！咁即係同我哋香港差唔多20年喎。我又唔會講話落後嘅。咁你以前你細個嘅時候都係坐緊呢樣嘢，你都唔會覺得有啲咩問題。你都咁樣過咗嚟。你咪講住啊？住好啊。咁其實住係啦。呢啲唔係住，我哋唔會住呢啲地方喎。但係我哋住嗰度係日日望住佢哋嘅。係呢個係仲起緊嘅係嘛？唔係，呢個係曼谷其中一座好出名嘅爛尾樓嚟㗎。曼谷好多爛尾樓啊！咁呢啲咪可以輸入去當廢墟咁住咯？聽講有㗎。係咯。有人咁做㗎。一定有啦，嗰啲導遊啦，尤其係。但係我哋上次諗住爬入去就有個實 Q 喺度咯。一定會有啦。呢個已經係景點嚟嘅，因為咧，即係一間出名嘅爛尾樓。咁就做咗其最冇幾耐之前有套鬼片個 background 就係呢一棟大廈咯。叫做大型廣告牌。Sathorn Unit。即係打 SATHORN Unit， 咁啊揾到呢棟大廈嘅啲古仔。個地方叫實堂啊，因為。話你炸咗佢再起過都麻煩，即係你咁大嚿。我哋住嗰其實就真係魚市場嚟嘅，咁就佢哋呢度啦個老闆咧，即係有啲打算就係諗住呢個區都可能遲早都重新發展㗎啦，咁不如做咗一個啲魚佢哋排得好整齊。係啊，殺鹹魚大澳嗰啲咁啊。有啲人會殺鹹魚嘅，照殺鹹魚嘅。日日都聞住大澳味。係咯。住大澳嗰啲人，我終於明白啦。咁呢個又係一落街就見到，哇咁少相嘅你做乜？係啊，咁樣個景就近住河邊，有河景。同埋我見到你有啲迷你倉啊，係嘛？迷你倉係啊，我哋需要租個迷你倉去擺一啲嘢。因為我哋翻香港，我哋要停咗個住屋嗰度，所以有啲家當咁擺喺度。咁所以就幫襯迷你倉擺住先。係。咁啊之後再翻嚟咁樣。都平過香港嘅迷你倉啊。同埋都好招呼。同埋夠骨子。5嚿水一個月得唔得咧？有冇啊？有找添喎。有找添啊！5嚿水你 book 嗱，你而家見到呢個倉咧，其實佢個正價咧應該少過5嚿水一個月。哇！好平嘅。但我哋仲再有特價喎，因為新疆大酬賓真係正啊！即係泰國咁多年都係咁抵啊！即係各方各面嘅消費。我哋住嗰度就係見到條河啦，咁啊見到你嗰個咩日子啊？近住潑水節啊！潑水節，所以就有煙花睇。咁咧，不過咧個問題就係，我哋冇地方曬，一掛出去就嗰啲衫咧收翻入嚟咧就有大澳味嘅。咁所以即係有啲魚味蒸上嚟咁樣㗎啲衫。sorry， 係啊，啲衫即係俾啲烏蠅嬲住㗎會，所以一定要掛屋入邊啊。難怪。係啊，咁咧佢哋好得意，佢哋冇洗衣機嘅，多數大部分人都冇洗衣機嘅。咁我哋就要入銀仔洗衫咯。即係有陣時我哋去其他國家租屋咧都會俾埋洗衣機嘅，咁佢哋就唔興呢啲嘢，就要入銀仔啦。咁咧我哋呢條路咧一路行出去就係再轉彎咧，就係去嗰個石龍軍路。係啦，石龍軍路咁就好多華人，即係好多廣東話人嘅。咁咧呢個就係佢就話魚市場一路咁去到尾嘅本來。咁但係咧就依家就開始發展啦，就起咗棟咁嗰啲condo啦。咁其他呢啲地方咧就真係好古老嘅。即係佢嗰啲叫做係比較平民住嘅地方啦，即係私家偵探嗰啲啊，即係郭富城私家偵探嗰啲。你話廣東人多啊嘛，係嘛？呢啲呢度咧就佢哋咧好得意嘅，佢哋本來諗住租個貨倉嘅。
咁點知咧就佢哋覺得嗰個貨倉就太靚啦，即係行到上去我哋住嗰個單位嗰度望翻條河，哇超靚啊！咁之後就改建咗變成呢個surface apartment 啊。咁咧呢個咧就係老闆個阿媽，老闆個阿媽個阿媽，即係婆婆。係啦。咁而婆婆同阿媽咧係可以講到流利嘅廣東話㗎。咁但係去到孫女咧，台嗰啲講嘢嗰啲，去到孫女咧就斷咗啦。即係傳承唔到落去啦。斷咗咯，佢淨係識講食咗飯未咯。咁啊有啲可惜喎。係啊，然之後佢仲要係特登係走去大陸學普通話咯。哦，咁樣啊？係啊，估佢唔到啊，真係。咁啊識普通話，但係唔識廣東話。係啊。真係悲哀啊！真係。好悲哀，真係成件事。咁使乜啫？即係如果你普通話嘅話，隔離新加坡都學到啦。咁我真係唔知喎，唔知佢點解有呢個選擇喎。係咯，即係都係用簡體字啫。係咯，馬來西亞都學到啦，如果係咁。係咯，咁樣就呢度有個餐廳啦。馬來西亞多廣東人多啲，廣東人多啲，好多啊，真係。咁又係。即係馬六甲啊嗰啲地方。之後就係啦，呢個同婆婆一齊，呢個婆婆就最多嘢傾嘅，講翻舊時啲嘢嘅。就係話好多廣東人嘅以前，但係呢啲潮州人太勁啦，咁咧就買晒啲地，咁搞到啲廣東人租唔起咧，就要搬出去市中心外圍啦。咁樣講都幾得意嘅，聽佢講嘢。但係佢話我好有記性嘅，但係佢哋成日佢成日唔認得我哋咯。OK， 係啊，佢話咩都記得，我乜都記得㗎。我細個啲嘢好記得，咁細個梗係記得啦。但係你係邊位啊？就你講下其他嚟，仲有咩講下？你帶咗好多相嚟喎，好高啊！你個咪。唔緊要，唔緊要。睇下仲有啲乜先？好多啊！你帶咗。其實都想講唔同種類嘅海南雞飯。好啊，好啊，好啊。咁其實我同小文食雞嗰個諗法咧都有啲唔同嘅，因為我中意食菜啊嘛。你食嫩嘅，係。我咧就嫩嘅雞食到，實嘅雞都食到。我覺得實嘅雞咧有質感嘅，開心啲。所謂實嘅雞即係老雞咯，啲雞肉雞係啦。咁你喺曼谷係有唔同種類嘅，都係新鮮雞係嘛？應該係新鮮雞啩，希望係新鮮雞啦。OK。咁我哋呢幾次新加坡就唔得啦。呢幾次就食過唔同種，即係唔同級數嘅海南雞飯，一啲鋪嘅入鋪嘅出名嘅40幾匹一碟，咁或者一啲冇咁出名入鋪嘅都係40蚊到一碟，或者一啲街邊30蚊嘅一碟嘅都食過。咁樣其實就係嫩雞同滑雞，嫩雞同實雞嗰種分別咯。佢介紹咗咁滯啊？係啊。咁有啲鋪咧，其實都做到咧，已經排晒隊嘅規模。呢間就洪大哥係好出名嘅，係咪？極度出名，所有旅遊書都有講過。係啦，即係排晒隊。咁而家咧，即係食住條水啦，開埋分店啊，裏邊又有啲東北菜，問你要唔要啊？即係已經冇咁純粹，即係好似變咗一啲茶餐廳嗰種嘅玩法咯。係啦，即係當然可能都未到翠華嗰種啦，咁但係都開始走緊呢種路線啦。咁我哋屋住嗰個附近呢，有另外一間嘅，都有啲名氣嘅呢一間。咁呢間名氣呢，有啲名氣，有啲明星走嚟幫襯。佢話苗僑偉嚟過啊嘛，係咯，合照。哇，真係好鮮喎！呢啲雞睇落去係咯，好貴啊。係啊，佢一碟得個幾粒。得個幾粒錢啊？佢係咪佢啲淨雞嚟嘅，唔係雞飯。算唔算好似嗰啲海南雞咁嘅樣啊？都係嗰類嘢，但係佢係比較凍，係咪冷盤上碟咁樣樣？都係冷嘅，咁咪似海南雞咯，似海南雞咯。但係只不過就係佢就未必有嗰啲即係調味醬汁咁樣樣。有啲嘅，有啲酸，即係有啲酸甜汁。白色碗係啦，白色碗有汁喺度。OK。咁個街邊檔嗰啲咧，其實就係啦，即係都係咁嘅，但係咧價錢咧會平少少。你右下角嗰兜係咪白飯魚嚟嘅？係飯嚟㗎，都係咁似白飯魚。大粒啊！啲燈光問題啦。似白飯魚炒蛋喎。不過講起曼谷街頭嗰啲飯就米碎多啲咯，即係如果你話香港食嗰啲飯都係一粒粒嘅，即係真係
就算茶記俾你嗰啲，咁但係曼谷嗰啲就將貨就價，米就唔一定好靚噶啦。而街邊嘅雞飯就會比較實啲嘅，咁啲肉係比較實啲嘅，咁就但係我覺得亦都好啊，即係又比較實在，比較飽肚實啲嚇，咁亦都平少少咯，可能平5匹到咯嚇。係5匹啊？嚇，不過都叫做35啊，30或者30。哇！即係10蚊都唔使，係啊，真係好鬼抵。OK 啦，所以你話你自己都話即係唔做嘢一排咁樣，你專登走去個幾兩個月，咁都唔係使好多錢嘅，其實又。我哋計過數，大約我哋2個人咁樣，如果唔包學費咁樣喺度咧，純粹生活1萬蚊都1萬蚊港紙都有都可以嘅，都應付到。屋租噶咯？計埋屋租㗎。我諗都唔使喎，分分鐘係嘛？你睇下你點樣用咯？我哋可能第一個月去咧有啲嗱，我咁計啦，嘅地方去嗱2000蚊租啦，係咪？你而家月3000 budget， budget 3000，水電跟住就即係你包埋水電，跟住然之後計埋就係話即係3餐，咁3餐其實都好平啫，咁即係1嚿水都搞掂啦。如果佢自己煮飯，只想豪食一下㗎嘛。如果煮飯嘅話，即係我咁樣計嘅話6000蚊啦。咁其實即係你話搭車咪最多咪1000蚊，咪7000蚊搞掂喎。係咁，但係你都會有一啲譬如即係所謂燈油火蠟啦，即係着衫啊嗰啲剩嗰啲消耗咁，其實買下靚衫啊，唔一定係靚衫嘅，即係你將平時嗰啲衣着啊、鬧就啲使費嘅消耗，咁你計埋落去，你可能都要1000啦。咁可能屋租就淨係3000，咁可能又有水電啊、有管理費嗰啲。咁其實上網咧，上網貴唔貴？上網你要睇下個別租約，有啲會包，有啲會唔包。手機個 plan 都得嘅。plan 係我一個啦，好多人手機上網都頂得住，我就自己唔係好得嘅，我要有個 WiFi。我哋要睇 YouTube 嘅，因為係嘛？佢嗰邊有冇4G 啊？有。佢記得 Mbps 111，佢記得 Mbps 有冇 check 過？有冇試過？唔記得咗。個網速就我覺得快，即係我唔會猛。如果台灣就算幾快啊？我哋兩個唔猛，即係覺得都過得去嘅，咁都 OK 㗎啦。係啊。唔會令人發脾氣。因為香港都幾大鑊嘅，香港有時都即係係啊。塞起上嚟真係。係啊，10零20 Mbps 嘅啫，其實好多時候都。呢個咪街邊？呢個咪街市隔離嘅呢間？係啊，某個街市隔離。我哋有時候即係因為有時候我哋住得耐咧，即係有啲其實你哋都係都入到去，都成日都係喺街邊食嘢啊嘛。因為我哋街鋪咯，係因為我哋租嗰間屋冇廚房啊。嗱，因為咧，我早排我記得好似話咧，即係曼谷啊，佢即係搞啲，即係佢市政咧，洗小販。係啊，咁你嗰啲即係街邊啲煎炸嘢咧，有嘅，有啲區都話，多謝大家合作，咁樣等到啲市容即係叫佢好啲啦，即係趕小販啦。其實其實小販，如果你話賣嘢食嘅小販，入鋪其實都會有嘅。你商場又有，你街市又有，咁其實就同街邊檔分別又唔係話好大。如果你真係想食得好似街邊檔，你可能諗住就係係啦，諗住去街市嗰類咯，或者啲平嘅場咯。我哋都喺曼谷，即係係啊嚇。你有嘢講？我冇嘢冇。係啊，係啊，咁樣我哋其實即係食啦，有時候都會叫玩下嘢嘅，即係玩下嘢咁。其實揾啲地方行啦，係啦。譬如呢啲其實喺舊城區，我哋住嗰度大行大半個鐘咧，咁有一個郵局改建嘅藝術中心，係咁有啲短期展覽。呢個就係講緊俾老人家嘅一啲新嘅搞作。咁譬如話大家住埋一齊，係啦 co-house 即係 co-housing 啊，咁有啲 app 啊，俾你可以儲晒你一生人裏邊啲重要文件啊，或者有啲長凳點樣可以令到你可以坐喺公園嘅時候開心啲。咁另外有一個展覽咧，就講街頭塗鴉嘅，咁就都喺舊城區。咁塗鴉呢啲就唔係話好即係都話唔係突出，話突出又唔係好突出嗰啲啦。咁不過最開心就係廁所。個廁所撞鬼啊！即係一啲好
即係好泰國想像嘅東西鬼。即係好泰國傳統鬼故咧，嗰啲咧 design 就畫咗喺個廁所度啦。你唔沖廁就會有隻鬼嚟哇，㗎。咁都得啦。係啊，嗯即係無啦啦咁喺個地下嗰度有一個頭咁伸出嚟，但係好 cute 嘅喎。係，咁啊呢啲幾過癮啊呢啲。係喂，咁同埋即係我想知道，即係你哋有冇夜生活啊？即係出去飲下酒啊？咁呢啲消遣有冇？嗱，因為其實咧，有冇？我記得我即係都好耐之前去曼谷啦。咁但係佢喺嗰啲咩泰拳嗰啲場館出邊咧，佢唔知啲夜市咧，佢係會有一啲表演啊咁樣樣嘅。即係其實佢搭個台啊、表演啊、唱歌咁樣樣。你有冇去呢啲咁嘅地方咧？即係嗰啲我哋就頂晒籠去嗰啲白沙嗰啲，即係好似差唔多係頂晒籠去夜市。咁出名嘅夜市都會望一望嘅，因為卡文比較未係好即係少去，佢都係今年先去嘅。嗯。咁行過 Asia Ticket，咁但係呢一度咧就會係過咗河嘅一個叫 Indie Market 嘅。係。咁比較平民咯。平民得嚟又即係叫做有啲生氣，有啲活力，即係有啲咁 fancy 嘅物擺喺度啊！去咗女人街咯，又係。係咯，但係啲嘢會比較活潑平過女啲人街咯，咯，平啦，活潑啲同埋係啦，後生過我嘅。顏色多少少啦，即係有竹炭雪糕咁，但係竹炭雪糕。係啊，咁呢度跟住就會有一啲另外一檔就可能擺啲。零食零食啦，但係都擺得好色彩繽紛咁樣樣。呢度咧就另外一個夜生活嚟嘅。呢個每個空鐵站樓下都會有班人喺度賣藝嘅。其中一個空鐵站實拉訂就係啱啱講士龍近住士龍佢嗰個 Pub Pong 夜市嗰度嗰個空鐵站實拉訂下邊，其中有一度咧就夜晚即係有啲人喺度賣藝，咁樣有人咧就有個我哋有一晚見到隊6個人。喺度吹銅管樂，銅管六重奏啊！喂，正，因為其實本身咧我行過西洋菜街，我係唔會行噶，應該話係唔會行噶，避開嘅。但係咧呢個咁啱，因為你會認住有大媽嘛。係，但係呢個行過咧，我係停低喺度聽晒佢咁多首歌。啊 ，OK。少有嘅，咁當然都少有嘅，因為其實咧你例牌都每個站有一個丐幫喺度噶啦，因為喺度唱大媽歌噶啦，但係呢個夜晚竟然係有隊咁嘅年青人喺度，係有質素嘅喎，有拍子嘅喎，咁樣就吹啲歌咁樣係正嘅。其實播唔播到咧？播啊！你睇，但係會唔會阻住啲 airtime 啊？播可以嘅，播可以嘅，你試下播啊！翻返去，係啦。好啦，你播啊咁你撳。嗰啲館即係呢個，其實大阪啊都有呢啲咁嘅嘢嘅，其實就台灣都有嘅，但係好少，即係點講？不過佢啲位就一定少啲啦，嚇！即係你淨係喺天橋下面，你有幾多個咁嘅位啊？其實係你見到條路都比較窄嘅，其實就係。其實行多10步已經有另一個吉他喺度彈緊嘅啦，係嘛？只不過佢哋係大聲啲啲咁啦。哦，OK。同埋佢哋唔用嗰個擴音機啊，嘅真材實料。哇！嗰啲大媽真係衰嘅，真係佢完全係擾亂晒成個公眾空間嘅生態嘅，即係嗰啲好大聲啊！係啊，好鬼大聲，即係根本上攬炒呢個就係去到邊炒到邊，係啦。OK，好啦，仲有啲咩地方啊？仲有咩地方？你帶咗啲咩嚟？係啦，我帶個人嚟嘅啫。係啊，仲有冇咧？哎呀，又係。仲有冇？係啦。去邊啊？唔係，你哋有冇落嗰啲 pub 啊？其實冇啊！我哋落過一間，就因為咁啱咧，就係知道有嗰啲叫做 language exchange 嘅，咁就落咗一間。係 language exchange。咁就係嗰間有得滑浪嗰間咯。係。不過其實主要都係同嗰啲外國人一齊傾下唔同嘅語言咁樣咯。之後又遇到一個日本人咧，佢話同個周潤發拍戲喎。呢個係咩嚟嘅？呢個咁特別嘅呢個？我哋睇下呢啲啊。呢個咧就潑水節嚟嘅。哦，潑水節。因為我哋其實咧講真，潑水節正日我哋已經飛咗過越南啦。咁咧因為避開呢啲咁浪費食水嘅日子，咁我哋前夕咧其實
之前嗰個1-2個禮拜咧，嗰啲各大商場就開始擺一個佛像或者幾個佛像出嚟咧，就俾路人甲月餅咧，咁就自行去浴佛噶啦。咁主要咧浴佛咧就係佢嗰啲水有啲香味噶啦，有啲花瓣啦，咁咧就攞一杯出嚟咧就淋落個膊頭嗰度嘅啫，或者隻腳嗰度嘅啫，而唔係照頭淋個噃。咁樣咁咧呢個咧就係呢個咩嚟㗎？哦，呢個咧就其實就我未見過嘅。潑水節之前咧，就喺Dusit Palace 嗰度咧。呢個啊，你唔講嗰個潑水節嘅，即係前奏一個叫做嗰啲嘢嚟嘅。點講叫巡禮啦，即係啲有關潑水節嘅即係前一個禮拜搞嘅啲嘉年華會嚟嘅。咁就有法會，咁有食物攤檔，咁有啲藝咁樣咯，有啲展覽、歷史展覽咁樣。但係我哋入場嘅時候咧，就要經過多重安檢，咁樣搜晒身，又要有 dress code，然之後又要 show 晒嗰啲 passport 啊咁樣嘅。咁但係都幾得意嘅，話唔可以着短裙嘅，但係佢哋嗰啲軍警女裝軍警條裙係超短。係啊，咁喺法會之後，咁就成班人咁護送，應該護送一個靈位定之類啦，咁翻去啦。咁我哋又冇問清楚係乜嘢嚟嘅。佢哋話係個佛像嚟㗎。係啊，咁有啲做法事嘅地方，咁但係呢個係啦。咁樣講翻呢個先，你係咪？我未講我哋學校有咩玩啊！其實咧，我哋學校咧就有得咧俾啲學生咧試着嗰啲傳統服飾嘅喺嗰個潑水節嗰一日。咁夜晚咧就會有嗰啲類似少潑少水嗰啲浴佛儀式玩下嘅，咁俾啲，因為大家個個都外國人嘛。哇！你都好 localize 着到，就係學校借俾我哋玩㗎。咁呢個老師啦，哇，幾好喎！即係其實你係寓學語文於文化當中喎。係啊，佢嗰間學校就反而冇呢啲嘢玩嘅，咁樣就但係得5分鐘小息咧，就你要喺個5分鐘小息之內玩咯，但係你着衫都着咗5分鐘啦。之後我上緊堂咪屈啲同學咧一齊影大合照咯。哦，你屈佢哋影大合照？喂，咁似乎佢哋又冇你咁積極喎。係啊，佢哋好低調嘅。係咯。佢叫我唔好 show 張相出嚟㗎，但係應該 show 咗啦。咁樣咁呢間睇先冇其他仲有呢個。咁我咪話我哋住嗰度係即係三母女㗎嘛。咁佢哋咁啱有一日我哋就落街食飯。之後就見到佢哋咧，咁有一個少少嘅敬老嘅儀式，咁就係咧將一盆水倒落婆婆隻手、婆婆隻腳嗰度，咁咧婆婆咧就有啲祝福語啊，恭喜發財咁嗰啲咁嘅嘢咧，咁就講出嚟啦。我哋嗰張有冇啊？冇啊，嗰張係片嚟嘅，好似係。唔係啊，上嚟㗎，咁樣咯，係啊。咁有冇其他咧？就係講嗰套戲啊？係啊，即係講起古裝嗰一期咧。就有套古裝戲咧，你咁啊？係啦，有套古裝戲咧，就好流行嘅。咁樣叫《天生一對》，咁其實係啲穿越劇嚟嘅。咁就搞到個個都翻屋企睇電視。咁其實就講緊一個現代嘅女仔，咁樣翻咗幾百年前。咁咧就係泰國嘅本身電視劇。咁啊帶埋即係而家嘅知識去咗當年嗰度，咁樣就去附身咧，上身咧，上咗喺一個貴族女仔嗰度，咁啊同個貴族嘅公子咁樣就搞翻好啲關係，結埋婚添。咁原來最後發現咧，原來佢哋係宿世姻緣嚟嘅。係啦，咁但係因為太多古裝嘢，咁而啲古裝嘢突然之間就經過電視傳播咧，就爆紅咗，成班人就擁去大城嗰度玩。大城就喺曼谷上少少嘅啫。你大城嘅意思，大城府係啦。OK，咁就即係做咗個好大嘅熱潮啦嚇。咁我哋去到見到好多有關嘅東西，同埋好多女仔咧，依家開始就着住呢啲民族服裝咧。就去 shopping 啊！好 sexy 喎！係啊，就係咁啊！咁所以咧，我着嗰套衫咧，咁就啲助教同我講翻咧，其實依家就係好普遍啫，係啦，好普遍嘅橡筋褲啫嘛，即係攝嗰啲。頭先嗰啲差唔多紮胸噶咯，已經係係咪啊？嗰啲係啊，嗰啲即係整條吊帶咁嘅啫。咁咧佢哋就。
我一路 show 一路講嘅啫，呢個係啊嗰個嘉年華會。咁其實佢哋點樣咧就係咯，所以就咩200蚊租一日啊，即係好似我哋去日本咪租套和服行出街咁樣咯。依家就好興呢啲嘢，但係其實買一套係400蚊嘅啫。其實我好想買一套，但係冇機會着。係喺度示範，好似整嘢整角仔嗰啲嘢嘅呢個，冇啦，同一張嚟嘅呢個。呢個佢第2道浴佛啦，係啊，我乜嘢都想試嘅，咁啊一行過見到有浴佛嗰啲，咁咪試下咁樣咯，係啦。喂，有冇其他嘢睇啊 ？OK， 好啦，其實你哋都係真係好少消費活動啊，跟住真係變咗平時即係你話去邊度飲酒啊、夜生活嗰啲冇乜，咁但係咧就呢啲自己去慢慢發掘啦，係嘛？你又浴佛節啊，你又去啲舊區啊、穿梭啊，跟住其實主要即係我都覺得係一個即係自己揾翻嚟嗰啲節目咧，就會記得深刻啲嘅。其實我覺得就係始終都係。哦，係啊，通常都係路過就會見到有啲嘢㗎啦，咁樣咯。係咯，因為但係即係我記得就係但係你泰拳嗰啲係咪一定要錢嘅？其實即係睇泰拳嗰啲。泰拳反而因為我真係唔好呢啲嘢，就冇乜留意咯，係啊。OK。都好似有 poster 話咩邊度有入場咁。有我知道，即係有啲好似唔知，甚至乎佢練緊嗰啲咧，你都可以即係擁入去睇嘅。係啊，因為我有個同學咧，其實借讀書為名咧，佢係上晝嚟一齊學泰文啦。我有個頭先有個韓國同學嘅，咁咧下晝就去練泰拳咯。就係即係如果你話去，哇兩樣嘢雙收一齊玩都幾過癮喎！又一邊學泰拳，一邊又即係學泰文，都幾過癮喎！其實都要好多錢咯。即係你女仔嘅，即係或者係你除咗學泰文之外，可以學下煮泰菜啊！我覺得呢個亦都係一個選擇啊！其實係啊，我而家都想，我唔學泰文都想學下泰菜啊！真係係咯，幾過癮啊！咁好啦，今日嘅時間都差唔多啦，哇！多謝晒兩位啊，即係啦，咁啊，下次翻嚟有機會再分享啦。係好啊。OK，好，OK，多謝晒卡文同埋阿黃力啊，拜拜。拜拜。